哋準備咗好多唔同類型嘅內衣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慢慢一個一個入去呢啲牛皮紙袋裏邊俾 model 抽盲盒。哇！準備咗幾多盲盒？裏面其中一袋咧係一個伏嘅內衣嚟㗎。點伏先？係咪阿婆嗰啲？死啦！咁多個我都唔知揀邊個好咧。希望我唔好抽中呢個阿婆內衣啦。咁我試下側邊呢一個先。呢個好靚喎！哇！呢套嘢好襯你啊！低調得嚟咧，都有一種好高貴優雅嘅感覺㗎喎。除咗係承托力好好之餘咧，咁其實咧佢都係好集中嘅，而且側邊呢啲位咧都會做翻一個透氣嘅設計，會相對冇咁焗咁樣嘅。今次咧唔會俾你咁好彩㗎啦！我都比起啱啱嗰啲胸圍啦，咁相對冇咁多 lace 啦，但係咧佢就喺呢個位做翻個點綴咧，其實咧佢簡單得嚟咧，成件事又好青春、好少女樣，會有啲性感咁樣喎，即刻都覺得好靚、好好睇。側邊啦呢個啦，試下啦。喺街市買㗎。呢個係唔會想着咯，一世人都。哇！應換咗呢個阿婆內衣，我見到佢架底嗰度咧，完全鬆飄飄嘅。我入邊係真係完全係空背，我可以塞個橙入去，差唔多可以塞到個西瓜去，但係你睇下揈下揈下，係完全冇承托力。我諗呢個，如果着一頭半個月，嗰個胸應該會垂晒到個地咁滯咯，好唔 OK，好差。